最近咧咁啊又有其他港產片上咗啦，咁啊有一套叫《正義迴廊》啦，咁我都已經睇咗啦，咁啊都幾 heavy 嘅套戲，即係嗰套戲係咩嚟嘅？其實佢係一個真人真事改編嘅，咁啊有一單咧就係逆子弑親案啊，即係呢個逆子弑親案咧就係咩？就係有個仔咁啊夾埋一個人咧，即係就去部署去殺人啦，就係殺自己嘅父母咁樣啦。咁啊然之後咧就打官司啦，咁啊跟住其中一個咧，即係嗰個仔咧，咁就係入咗罪啦。然之後嗰個另一個人咧，咁就係冇事嘅，咁就係無罪釋放嘅。咁啊阿仔就當然終身監禁啦，因為喺香港如果謀殺案嘅話咧，其實就必定係終身監禁嘅，即係唔到個法官有任何嘅選擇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喺呢一個咁樣嘅真人真事改編之下咧，2013年嘅一個事情嚟嘅，好似係喺大角咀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啊有一單咁嘅真人真事，咁然之後就改編咗一套叫《正義迴廊》嘅電影咧，咁啊喺啱啱10月底咧就上咗啦。咁啊大家見到咧就係阿蘇玉華啦比較多啦，係咪？即係大家認得嘅人就係蘇玉華啦。咁啊然之後咧有林海峰啦，然之後咧亦都係有呢個周文健啦。周文健咧就係以前咧就係有做好多電影嘅，即係喺90年代初嘅時候咧，即係就做拍好多戲嘅，即係嗰啲所有笑片咧，所有嗰啲咩周星馳嗰啲嘅《逃學威龍》啊，咩家有喜事嗰啲咧，都會見到佢嘅身影。咁然之後咧見翻佢嘅時候都幾得意啊咁樣。咁喺一套戲裏邊咧，佢哋3個咧都係分別演過大狀嘅。咁啊講翻套戲，其實係想講啲咩？就係呢套戲咧，其實嗰個嘅題目咧，或者呢一個嘅方向嘅電影咧，其實係好少嘅，即係搞一啲咩弑親案啊，然之後嗰啲畫面其實有少少血腥嘅，咁所以咧佢係一套3級片嚟嘅，係講翻先係，咁啊所以咧佢係有好多，因為佢又牽涉要殺自己父母啦，然之後又肢解咁樣啦，然之後又收埋喺雪櫃嗰啲咁樣咧，咁所以咧其實係有啲位係有啲核突嘅，咁但係佢嗰個整體嘅安排咧，其實我覺得套戲咧我一路睇嘅時候咧，咁我覺得佢當然佢有好多嘅關於究竟司法制度啊，究竟一個無罪推定嘅一啲嘅原則啊嘅一啲東西，有陪審員之間究竟佢哋個陪審員作為陪審員嘅心態究竟係點樣？究竟佢係咪究竟佢係喺度食花生啦，定係佢好認真咁樣去審嗰單案啦？佢係睇證據啊，定係憑個人感情啦？咁中間有好多呢啲咁樣嘅位咧，其實都好值得大家，即係我覺得嗰個群戲啊，即係嗰個喺陪審員房裏邊大家討論，然之後閃來閃去嗰啲嘅畫面咧，其實我覺得係拍得好睇嘅。亦都係幾刻畫到唔同嘅人嘅內心嘅，即係雖然嗰啲戲唔算好多，但係咧都算係幾清晰地去表現到嘅。咁然之後當然嗰兩個主角，即係嗰兩個被告啦，咁當然都有好多嘅篇幅啦，咁亦都好細緻地去講到佢哋，你可以好清晰地咧，係知道佢哋每一個人嗰個嘅個人性格特點嗰個嘅刻畫咧，其實係畫得幾足嘅。咁你係可以好代入到套戲啊，知道佢係一個大概係點嘅人啦，即係你大概可以感受到佢嗰個人嘅新嘅背景，然之後佢嗰個嘅思路，佢嗰個嘅情感大概係點樣，其實你係可以掌握到，係拍到出嚟嘅。亦都有好強烈嘅，我自己覺得有好強烈嘅舞台感嘅，因為佢有幾幕咧都係好舞台式嘅一種呈現嚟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即係嗰兩個主角咧，我後尾睇翻咧，原來都係一啲喺舞台劇上面咧係好出色嘅演員嚟嘅。一個咧其實就係阿焦 Sir 啊，即係如果大家有睇呢一個嗰套 ViuTV 嗰套 I Swim 嘅話咧，咁其中一個咧就係阿焦 Sir，咁就係其中一個主角嚟嘅。咁佢係啊，即係呢個都岔開咗咯。但係我覺得佢成個戲嗰個舞台劇嘅效果係好強烈嘅，因為佢中間咧其實有好多嗰啲對白啦，咁就例如佢啲啲陪審員之間係嘅討論啦，佢哋好似有時候又會去翻個場景裏邊，然之後俾嘅反應等等啦。其實我覺得呢啲位咧都係一啲
令我好聯想到舞台嘅一啲位啦。嗰個大狀喺幾個大狀嘅盤問啊，佢哋嘅辯護啊等等裏邊咧，其實亦都同樣地咧係穿插咗呢啲咁樣嘅場景咧，你係會亦都係會感覺到咧，啊佢呢個好似係同緊嗰個人講嘅嘢。然之後咧，你就會覺得啊，佢好似真係喺個舞台上面互相嘅對話緊，而唔係喺嗰個熒幕裏邊個公堂裏邊係喺度對質緊嘅。咁我覺得呢啲嘅效果做出嚟咧，其實係幾新鮮嘅。題材亦都係比較少嘅。出嚟嘅效果，你話究竟係咪真係有好強烈嗰種好哲學嘅反思咧？我一半半。人性嗰種嘅刻畫啊、反思係咪有好多咧？有啲唔算特別好多，但係我覺得佢成個表現出嚟嘅套戲嘅俾我嘅感覺咧，就係一套幾新鮮、幾得意。即係雖然好血腥啦，即係得意係 in a way 就係佢嗰個拍攝手法同埋佢嗰個表達嘅方式幾得意嘅一個電影嚟嘅。咁佢中間當然亦都有好多就係關於尼采啊、關於希特拉啊等等嘅討論啦。咁但係我唔知道即係對於其他人嚟講嘅係有幾深刻啦。但係我覺得啊，有時候我自己係好怕喺電影裏邊咧，即係呢個係真係個人喜好嚟嘅。我係好怕喺電影裏邊咧出現一啲直譯啦，即係例如佢直接喺度講德文啊，然之後去讀經文啊、聖經嘅經文啊嗰啲咧，其實我每一次見到嗰啲嘢咧，我都係好怕嗰啲咁樣嘅一啲表現。咁所以咧就雖然我係有一啲個人喜好係擺咗入去咧，我就喺嗰啲位咧我就唔係特別中意。咁但係其他方面咧，佢對於成套戲嗰個鋪排啦、個故事嘅鋪排啦、嗰啲劇場嘅表現方式啦、啲演員嘅能力啦、演技啦、佢哋嘅個角色嘅掌握啦、刻畫啦，我覺得係每一個都做得非常之好，即係每一個演員都做得好出色嘅。我覺得即係佢其實好多人嘅，好老實，即係有兩個主要嘅被告啦，咁嗰兩個就當然角色最重啦，而佢哋嗰個演繹就當然亦都係非常非常之出色啦。然之後頭先講就係有三個比較戲重啲嘅演員啦，或者你可以當四個啦。咁三個係邊三個咧？就係頭先講阿林海峰啦、蘇玉華啦，同埋周文健嗰三個就係做大狀，即係做辯護嘅角色。咁然之後另外一個咧，其實都有呢啲角色嘅咧，就係阿張同祖咧，就係做法官。但係張同祖咧，我唔知佢啲中文可能唔係咁好，但係咧 anyway 咁啊，但係佢哋三個咧，其實都係做得出色嘅。然之後咧就做嗰個被告嗰個阿哥嗰個人咧，咁其實亦都係出色嘅。咁嗰9個陪審員咧，其實亦都係即使佢哋戲份唔算好多，但係咧佢哋係可以喺唔同嘅位置裏邊咧，都表現到佢哋需要表現嗰個嘅角色人物性格出嚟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喺呢一個咁樣嘅呢套戲啦，咁又係港產片啦，咁亦都係一個導演咧，都係一個新晉嘅導演啦。佢第一次拍電影啦，咁我覺得係喺呢啲地方咧，都係好值得去鼓勵大家去睇呢一套嘅港產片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如果大家想睇嘅話咧，你又唔介意佢有少少血腥，你唔介意佢係有少少，其實佢全部都係文戲嚟嘅，基本上你唔介意佢個推進稍為慢啲。咁其實係絕對值得推薦俾大家睇。今日就咁上下啦，咁下次就再同大家傾過啦。